喺你嘅社交媒體好友列表裏面，有冇一啲人係其實你真心唔中意佢嘅呢？甚至見到佢嘅貼文都覺得好煩嘅。但係好奇怪嘅係，你冇刪除佢朋友喎，仲要時不時咧撳入去睇下佢做緊乜。點解我哋會繼續睇一啲我哋討厭嘅人嘅社交媒體呢？大家好，我係阿 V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傾一下呢個好得意嘅現象。點解有一啲人我哋都好唔中意，甚至討厭㗎喇，但係繼續會留意佢嘅社交媒體嘅喎？喺華人圈子裏面咧，我哋經常都會遇到呢個情況，好似有一個朋友圈啦，有一個人大家都唔中意佢㗎喇，但係大家唔會刪除佢嘅，仍然會留佢喺個 group 度，但係咧，可能就會另外自己開一個 group 啦，或者喺後面講佢嘅閒話啦。好多人就會問啦，點解我哋會咁嘅呢？呢種原因呢，喺背後有好複雜嘅心理因素嘅。今日我哋就嚟傾下啦。文化因素嘅影響，喺華人文化咧，好強調面子啦、和諧啦。好似 Lisa 就講啦，佢話喺我哋嘅圈子，如果你咧直接去刪除一個人咧，就等於喺大家面前同佢割席，就會令到大家好尷尬啦。我哋從細到大咧都被教導大事化小，小事化無，唔好起衝突啊咁樣。尤其係大家有共同朋友，刪除一個人咧，就可能會被另外一啲人話你小氣啦，或者咧會搞到大家唔知點樣去面對呢個新嘅局面。有一位朋友咧都形容過呢個情況嘅，佢話其實我好憎呢個人嘅，我都唔敢刪佢，因為我哋有太多嘅共同朋友啦，我驚刪咗佢之後咧會影響到我同其他人嘅關係。呢種寧願忍受都唔想打破和諧嘅心態咧，喺華人社會係非常普通嘅。第二樣嘢啦，就係優越感嘅心理需求啦。心理學家咧有個概念叫做向下社會比較，簡單嚟講就係你會同一啲比自己差嘅人比較咧，然後就提升自己嘅自尊心。我有個 case 咧都曾經分享過，佢話我知道咁樣咧係唔啱嘅，但係我每次見到佢咧去炫耀一啲其實好 cheap 好低能嘅嘢嘅時候咧，又知道喺後面有人笑佢，我個心裏面就會有好奇怪嘅滿足感。心理學家咧 Leo Festiger 咧就曾經提出過，人類係好中意比較，有比較嘅傾向嘅。尤其係當我哋自信心不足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更加需要揾一啲比自己差嘅人嚟比較，嚟到證明自己其實我唔係咁差啫。喺社交媒體盛行嘅時代啊，呢一種行為就變得更加容易啦。你只需要花幾秒鐘就可以窺探到人哋嘅生活啦，就可以繼續進行各種嘅比較，滿足自己呢種好微妙嘅心理需求。有娛樂價值啦，食花生已經存在咗好多年㗎啦。我哋好似天生就好中意一啲好戲劇性嘅嘢，尤其呢個人係我哋識得嘅。以前我哋只可以八卦明星，有咗社交媒體之後咧，我哋就好咯，我哋就可以八卦我哋身邊人嘅嘢啦。我聽過有人講，佢話我唔中意呢個人，但係咧佢嘅生活好低能嘅。成日咧有啲好戲劇性嘅嘢發生，我都忍唔住咧要撳入去睇佢嘅嘢，睇佢呢排嘅生活。喺 UCLA 嘅一項研究咧，人類嘅八卦信息咧係就會特別敏感嘅，因為咧呢啲信息就會幫助到我哋了解社會嘅規則啦，同埋有一啲群體裡面嘅位置啦。換句話講，我哋對食花生嘅迷戀咧，可能咧就係一個進化嘅後果嚟嘅。
當我哋去 follow 緊一啲我哋唔中意嘅人嘅社交媒體，某程度上就係滿足緊我哋對戲劇性嘅期望嘅渴望，就好似睇緊連續劇咁樣啊，好想知道下一集會發生啲咩事噶嘛，我哋晚晚去追連續劇啊嘛，係咪？恐懼錯失症，恐懼錯失症咧喺心理學就係指我哋咧好驚一啲重要嘅資訊啊，或者係一啲社交嘅活動啊，我哋會錯失咗。我接觸過一個 case， 佢就話我驚如果我唔知道佢做緊乜嘢咧，我就會錯過咗圈子入邊嘅重要信息。大家都知道我唔知，我咪覺得好似被排除咗咁咯。呢種恐懼咧，特別係適用喺有共同朋友嘅情況下嘅。當你唔中意嘅人啦，但係你哋又有共同嘅朋友，你就會擔心，如果你完全同佢切斷咗聯絡嘅話咧，你就可能唔知道喺呢個圈子度有啲乜嘢活動啦，有啲咩重要資訊啦。哈佛大學研究發現，被社會排斥咧，就會觸發一種物理性嘅痛苦，即係我哋嘅身體都好似覺得有痛苦咁樣，所以咧我哋就會避開咗呢種咁樣嘅情況。去睇我哋唔中意嘅人嘅貼文咧，就係唔想冇呢一個被排擠嘅或者被排除嘅風險。恨意上癮，喺心理學有一個好有趣嘅現象，就係負面情緒只要足夠嘅強烈咧，都可以釋放一種神經物質去令我哋上癮嘅。大家經常都聽到啦，多巴胺咧通常係從快樂啊或者係獎勵而嚟嘅，但係原來情緒激烈，例如憤怒啦、憎恨啦，一樣會釋放多巴胺嘅。好似阿強話，我知道每次睇完佢嘅 post 咧，我都覺得好嬲嘅，但係我又忍唔住喎，有時咧我仲特登去睇添，好似揾啲嘢嚟嬲下咁。紐約大學研究發現咧，強烈嘅情緒體驗，無論係正面定係負面，都會令到大腦釋放多巴胺嘅。呢個就解釋咗點解有啲人咁中意發嬲啦，都會特登揾啲嘢嚟發嬲咧，去刺激下自己嘅大腦。我哋喺社交媒體上面睇一啲我哋唔中意嘅人嘅 post 咧，某程度上就係俾咗我哋一個安全嘅渠道，去體驗呢種負面情緒，但係又唔需要直接面對咁樣衝突。聽到呢度咧，大家可能會諗啦，咁我應該點樣去做會好啲呢？以下咧有幾個建議嘅，問下自己，我繼續追蹤呢個人係為咗滿足啲乜嘢需求呢？如果答案係我想睇佢出醜，或者我想證明我比佢好啲，呢個咧可能你就要重新考慮下你嘅選擇，重新諗下你嘅需求啦。善用一啲社交媒體嘅功能啦，例如 Facebook 有一個功能叫做取消追蹤，你係可以咧唔需要刪除呢一個人，但係咧就可以睇唔到佢嘅貼文嘅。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中間地帶，你可以避免社交嘅尷尬，又可以保護自己嘅心理健康。睇唔到佢嘅嘢，咪影響唔到你嘅情緒咯。出席場合嘅時候咧，照樣同佢打招呼啦，但係咧就唔好深交。建立清楚嘅界限咧，都唔代表係要切斷關係嘅。培養健康嘅社交習慣，定期清理你嘅社交媒體嘅名單，淨係留返一啲咧正能量嘅人喺度。研究有講嘅，我哋接收嘅資訊咧，會直接影響我哋嘅情緒、心理狀態。有朋友同我分享過，我終於取消晒追蹤所有令到我負面嘅人啦。而家每一次開 Facebook 咧，我都覺得舒服好多。我自己咧都會俾一啲華人社會嘅規範咧去限制嘅。雖然喺社交媒體上面咧，我冇刪除一啲朋友，但係我會取消追蹤佢哋。
佢哋嘅 post 咧係唔會再喺我嘅版面出現㗎啦。對我嚟講咧，我亦都冇咩動機撳入去睇佢哋嘅 post。話不投機，我點會對你有興趣啊？再講，我每日上去呢啲社交媒體嘅時間其實好少嘅，我更加唔想見到呢啲垃圾貼文啊，或者係毒害自己嘅嘢啦。同時咧，我都會限制我自己某一啲 post 咧，唔俾對方睇到嘅，因為我知道對方咧會拎我嘅事出去講啦，出去同人哋食花生啦。我限制咗佢之後咧，咁就可以保護自己啦，亦都冇必要成為別人嘅話題啊，啱唔啱？呢種做法可以平衡自己喺社交環境對你嘅期望，又可以保護自己嘅界限，保持自己心理健康，亦都可以保持我哋華人社會嘅社交和諧。保持自我之餘咧，又可以令到我哋去到社交媒體上面咧更加舒服。喺呢個資訊咁發達過剩嘅時代咧，選擇接收乜嘢信息，可能就係我哋最大嘅權力啦。你嘅時間、專注力同埋情緒資源都好寶貴嘅，值得更加謹慎咁去分配。最後咧，我想引用一個美國作家 Martha Brett 嘅一句說話：關心自己嘅親密圈子，禮貌去對待熟人，其餘嘅人通通靜音。呢個可能就係我哋而家社交媒體時代最健康嘅生活智慧啦。你哋仲有冇不停咁樣追看緊一啲你哋好唔中意嘅人嘅 post 呢？你哋係乜嘢心態呢？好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